終於嚟到 Fort Park，今日係萬聖節主題，開到9點鐘啊！好多人已經走入去玩。你而家見到咁多人，咪大家塞咗喺安檢度。呢個 Hyperion， 我唔知呢個係咪叫 Hyperion 啦。總之有個機動遊戲叫 Hyperion， 已經係排隊嘅時間。其實啱啱開門10點幾嘅啫，已經係要個幾兩個鐘，100幾分鐘啊！就係呢個係向上 drop， 我哋可以 zoom 過去睇下，門口就已經見到啦，好 iconic 嘅一個過山車，跟住就啾，係啦，有啲垂直咁樣。嗱，仲入緊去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見到呢個鯊魚型嘅物體係有個鯊魚酒店可以住嘅。如果真係好中意玩過山車嘅朋友，其實可以喺度玩完之後喺度住完，第二朝再去玩都得。嗱，呢個 Fort Park 入邊嘅鯊魚酒店啦，成條鯊魚咁嘅樣嘅，我哋入去睇下係點樣先。入咗個鯊魚口啦，咁行入嚟呢，呢個鯊魚酒店呢，其實都係gimmick嚟嘅啫。嗰啲房呢，就係呢度呢啲啦，都係用鐵皮屋搭。咁我上網睇呢，其實都唔係太大間嘅，不過就方便咯。好啦，參觀完鯊魚酒店，終於真係要去 Fort Park 入邊啦。咁我哋就會經過呢個 The Dome 嘅地方。咁入到嚟The Dome入邊呢，其實都係一啲嘅好似冒險樂園咁嘅嘢，有間 coffee shop 啦。咁經過呢度呢，就係真係去玩過山車啦。而家啱啱開，未有咩人，行下呢間精品店先。咁一入嚟呢，就有啲小食賣啦，有啲冬甩啦、糖啊、汽水、雪糕咁樣啦。跟住就有啲樂園主題嘅衫賣啦。Colossus 係其中一個機動遊戲啦，幾靚啊！呢件衫都 OK， 唔係太樂園。睇幾錢先？哇，要55磅，所以都係算啦。咁呢，仲有睇下先，佢仲有啲杯啊，或者啲精品咁樣，出去就係水上樂園咁樣啦。仲有呢啲 Fort Park 嘅水晶球啊，唔同嘅嘢啦。呢個背囊呢，都係 Fort Park 嘅背囊啦，同埋袋。而家做緊特價，好似睇下先，6磅都幾抵，可能會買翻個。喺個 Dome 下邊呢，仲有得租 locker 嘅喎。如果大嘅 locker 就5磅，可以擠到2個袋啦。Jumbo 嘅 locker 就10磅3個袋。咁呢，我相信呢，呢邊呢兩個呢，就係Jumbo 啦，呢啲就係 large 咁樣嘅 size。因為好多 local 嘅人都係好習慣會 pack lunch 嚟樂園食啦，咁所以可能攞住好多嘢。咁呢啲都租一日，咁其實都諗得過。我仲以為冬天係冇人玩嘅。跟住呢，隔離呢個水上電梯，咪上滑梯啊！隔離就係呢個機動遊戲，我哋睇下先。呢度又有間精品店啦，又有啲 locker 啦，洗手間，跟住呢，有隻船仔又可以玩下啲攤位遊戲。後邊全部就係嗰啲過山車。咦，嗰度有間鋪頭，咦，有間 KFC， 有個鯊魚幾得意喎。睇下呢間 KFC 呢，好得意啊，有條鯊魚衝咗入去咁樣。隔離嗰個過山車呢，就係傳聞話係兩秒鐘定幾多秒鐘就玩完。
法拉利咁嘅速度，陣間可以睇下。入去呢間 KFC 睇下先，條鯊魚入邊有冇頭嘅咧？定係淨係得個身嘅咧？哎呀，真係有個頭㗎，衝咗入嚟啊！條鯊魚，呢個就係 KFC。鯊魚望住大家食 KFC。呢個 style 嘅過山車呢，據稱由靜止加速到80 mile per hour 呢，只需要1.8秒。我哋陣間睇下究竟係咪真係咁快？呢個相信係我唯一玩得嘅機動遊戲，就係碰碰車啦。超兒都幾靚喎，有唔同口味可以揀。佢哋準備出發啦！呢個就係要等好耐嘅 Hyperia 啦，過山車。一直上，一直上。仲未玩完嘅喎，玩完啦，1分鐘左右。喺 Hyperia 隔離呢個過山車顯得好似好 BB 咁啊，其實都好刺激嘅，垂直360度。不過喺隔離嗰個 Hyperia 實在太勁。行下，呢個就係 Colossus 間鋪頭。哇！喺邊度出現啊？呢個唔知幾時就飆過咗一個過山車，即係突然之間喺行下嘅時候喺你側邊就會出現一個過山車。咦？OK，that's Fort Park。Fort Park 除咗有機動遊戲之外呢，原來呢仲有呢個水上活動玩嘅。佢而家好似過緊嚟條橋底度啊！哇！你睇下先。呢個呢，相對應該係比較合家歡一啲嘅。咁今日有啲太陽，雖然10月底，但係都仲唔算太凍。但係玩呢個呢係必濕嘅，因為呢佢係有啲水淋落嚟嘅。而家入咗黑啦，都仍然係咁多人玩啊！啲過山車呢，仲着咗燈啊！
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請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啊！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